痛之前就要去做，只有做唔好遲咯。我覺得就算遲都唔緊要，開始就得嘅啦。咁我覺得做 gym 好辛苦，所以一直都拖，就嚟登陸啦。都係我先生同啲女咧好鼓勵我，久唔久都耳我咁啦。咁我一直都推下，咁發覺自己都唔能夠再逃避落去啦。喺佢哋嘅鼓勵底下，我就行出咗呢一步啦，當係送俾自己一個好開始嘅禮物咯。由初初好抗拒，就係因為咧嗰1對1嘅 train 啊，好謹慎，你每一步都去問痛唔痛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原來唔係咁難。自己啦都好中意去玩啊，去旅行。我就係見到好多朋友都係因為唔知呢度痛嗰度痛，特別都係因為膝頭哥痛，變咗限制咗一啲嘅活動。咁我覺得應該喺痛之前就要去做，因為以前咧就覺得去到咁嘅年紀，其實你唔喐咧，你唔食都會肥嘅。咁而家有種大膽啲嘅感覺就係，咦，我可以食多啲嘢，咁我鍛鍊翻好我啲肌肉咯。個感覺係即係好唔同嘅，你每個星期都嚟，點都覺得自己係做緊一樣對自己好嘅嘢。